大家好，齊師翻嚟啦！今次去到日本東京，咁我哋而家住緊嘅係呢個秋葉原，咁我哋就上 Fred 見到有71 7-Eleven 而家係補咗貨去PTCG 就係超級交響樂，咁而家就出發出去睇下究竟我哋可以今次呢個路跑可以收集到幾多包嘅 PTCG 嘅卡包啦，原價卡包 ，Let's go！成功買到4包超級交響樂，我哋繼續下一間。好多人啊！頭先行咗去 cashier 問啊，係冇啊，今次即係得呢啲龍珠卡。跟住我要重演翻當時嘅情景，我問佢any Pokemon card today 咁，跟住佢話 nine，跟住喺邊處想揈我走，我哋走嚟㗎。而家我哋繼續去周圍揾七仔，跟住順便去行埋唔同嘅街道啊，因為覺得日本真係周圍都好靚咯，其實。而家去咗秋葉原最人來人往嘅地方啦，繼續去尋找七仔，超多人。我哋途中去咗呢啲汽水機啊，大當啊！攝影師而家瘋狂了啊，係咁想撳呢個攝影嘅汽水機。太多口數啦！你好多4000、600口，太多啦！你要10幾萬。呢間七仔就係成功2包，一人1包。我哋去下一間。我哋而家一路向前面揾緊有冇新嘅七仔啊！希望唔好999啦。我好想買到啲原價卡包啊，因為真係好難得。佢之前咧發生咗意外，所以就冇再賣卡啦 PC。所以我好希望我可以真係可以買到原價卡包啊！好攰啊！但係我哋又成功咗啦！呢個係另一間店鋪嘅第2包啊！另一間鋪頭嘅第2包，我哋成功啦！我哋揾到啦！頭先攝影師佢見人哋興買呢兩隻，我哋就揾到啦！買 One two，一套俾你買晒啦。咁我哋就可以去抽噴火龍啦！祝願我哋見到有30週年嘅 Pokemon 扭蛋啦！我哋啱啱我得一個300円。哎呀，即係得一個餐啫！我想要比卡超，我想要噴火龍喎。藍色嘅。哎 damn！水箭。哎呀，車你龜！哎呀，我想扭多個。長咯。竟然係車厘龜咯 ！Oh my god！想要黃色比卡超。再挑戰。頭先咧，隔離嗰兩個日本妹，哎呀！抽到未啊？睇完啲顏色之後話玩啦。我全部得翻藍色同埋紅色，有個黃色喺最底，得翻4粒咋。都係藍色啊！橙。噴火龍啊！真係㗎？係啊，你想要嗰個啊！我開啦。比卡超係下粒再下粒再下粒喎。嚇！但係算啦，咁遠。因為個藍色頂住咗個窿啊，得翻3粒咋，你睇下。你900円就可以包咗佢啦。你睇下呢個就係攝影師想要嘅噔噔噴火龍啊，但係佢唔係大隻嗰隻咯，佢係小嘅噴火龍。OK。頭先咧，明明咧，我哋嚟到呢個 Pokemon Store 咧，乜都冇㗎，突然之間佢晏晝中午翻貨啊！我哋要買啊！成功買到啦，20包金沙啊！買到啦，買卡，今次係喺東京車站買到。Let's go， 我哋下一站。我哋成功啦，喺 Skytree 度買到10包啦。買到啦！呢個係Skytree 嘅10包 Pokemon Center 買到 M3，又成功咗啦！今次喺日本橋高島屋樓買到10包嘅 M3，開俾大家睇。咁話啦，我哋來食烏冬，成功8包。好彩我唔係成日個目標就係為咗路跑啫。
小失敗，但係我哋喺 Pokemon Center 買到好多啊，所以都 kind of 都成功嘅。咁今次路跑咧，成功喺71補貨度咧就買到，好似啲Pokemon 嗰啲 Center 啲人咁樣。首先 1 2 3 4 5 6 7 8有8包咯，就係咁樣啦。所以路跑咧就唔係真係咁成功嘅，但係就係一個好嘗試咯。即係至少會真係有啲成功，但係有啲又唔係好成功。同埋佢限嗰個卡包有啲好奇怪，有啲係可以每人買2包，有啲係每人買得1包咯。所以就覺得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但係就唔知有冇下一次咧。記住 like 同 share 同 subscribe 啦。咁就遲啲再去開呢啲卡俾大家睇啦。我哋就下次再見，拜拜。